新手爸爸媽媽由零開始，點樣調整 BB 嘅睡眠時間呢？大家好，我係 Jenny， 你專屬嘅嬰兒睡眠顧問。今日要傾下嘅話題，幾乎係所有家長都遇過。BB 嘅睡眠時間表大亂，到底應該點樣調整呢？你係咪都試過想俾 BB 早啲瞓，結果佢眼睛碌得仲大過你，仲開始狂翻身玩腳趾？又或者你想佢遲啲瞓，結果佢就變到超級暴躁，根本就係哭鬧唔停。如果呢啲場景令你覺得好熟悉嘅話，咁今日呢一集呢就絕對對你有幫助啦。我會一步步咁樣教你點樣順應 BB 嘅生理時鐘，慢慢引導到你希望嘅睡眠時間。等 BB 瞓得好，你都可以終於輕鬆一啲啦。唔同月齡嘅 BB 調整嘅方式唔同。喺開始之前，我要先強調，調整 BB 嘅作息呢，要根據佢嘅月齡嚟調整嘅。唔同階段嘅 BB 睡眠需求會唔一樣，方法亦都會唔同。喺新生 BB 嘅階段，即係0至3個月，基本上就唔需要特別調整作息嘅，除非出現咗日夜顛倒、小睡過長又或者過短等等嘅問題。單次嘅小睡唔好超過2個鐘，但係偶爾例外呢都唔緊要嘅。保持60至到90分鐘嘅清醒時間，4個星期以下嘅 BB 呢，就大約係35至60分鐘。朝頭早8點鐘左右開始新一日嘅活動，避免夜晚嘅總時長超過12個半鐘頭。喺4個月後嘅 BB 呢，未進行睡眠訓練嘅 BB， 呢個時候可以慢慢咁樣開始調整作息，但係清醒時間就唔好超過2個半鐘頭，避免過度疲累。去到5個月後就係可以開始睡眠訓練嘅 BB。可以正式咁樣調整睡眠時間，清醒時間通常喺2至到3個鐘頭之間。呢個時候嘅作息會比較穩定。如果 BB 仲係好細嘅話呢，請唔好過度干預佢嘅睡眠。如果係4至5個月以上，咁而家呢就係一個調整嘅好時機啦。第一步，先觀察，唔好急住改。先問自己一個問題：BB 而家嘅自然睡眠時間係幾多點呢？好多家長都會講，當然係我希望嘅時間啦。但係其實 BB 係有自己嘅一套規律。如果我哋嘅期待同佢嘅生理時鐘唔符合，咁樣無論你點氹佢，佢都會一直好似好有精神咁樣瘋狂掙扎，最後全家都崩潰。所以第一步就係記錄 BB 嘅自然睡眠模式，試下連續7日記錄呢啲內容。你幾點開始氹佢瞓覺嘅呢？佢真正入睡係咩時間呢？氹佢瞓覺嘅過程需要幾耐呢？譬如話喺第一日，你9點鐘開始氹佢，結果搞到10點先至瞓着。第二日，你9點半開始氹佢，結果係30分鐘之內搞掂。到咗第3日，你10點先開始氹佢，竟然5分鐘就瞓着咗。咁樣係咪暗示緊你，其實你嘅 BB 係偏好喺10點鐘入睡呢？如果 BB 每一次都拖到某個固定嘅時間先瞓着，咁好可能你選擇嘅時間係太早啦，佢嘅身體根本仲未準備好瞓覺，結果就一直翻滾亂踢哭鬧。第二步，要揾到關鍵嘅最後小睡。如果你想俾 BB 提早入睡，咁關鍵嘅就係佢最後一次嘅小睡結束時間。假設你發現 BB 總係喺10點左右入睡，但係你希望佢9點就上床瞓覺，咁樣你就要睇下佢嘅最後一次小睡係幾點結束嘅。舉個例子，如果最後一次小睡嘅結束時間係7點鐘，而 BB 嘅清醒時間通常係3個鐘頭，咁佢自然會喺10點鐘左右入睡。但如果你希望佢9點鐘瞓覺，咁樣最後一次嘅小睡時間就應該提前到6點之前結束。咁樣佢嘅身體先至會喺9點鐘嘅時候攰到願意瞓覺。不過呢度有一個超重要嘅注意事項，唔好突然提早成個鐘頭。如果 BB 習慣咗7點先醒，你突然將佢嘅小睡時間調到6點，咁樣佢可能就會變成一個超級暴躁嘅 BB， 更加難以入睡。所以調整嘅關鍵就係慢慢嚟。第3步，每日提早10至到15分鐘，慢慢調節。等 BB 適應新嘅睡眠時間，唔可以一口氣調節太多，而係要漸進式咁樣調整。例如，今日係9點50分入睡，聽日係9點40分入睡，後日係9點半入睡。
如此類推，慢慢咁樣提前到9點。咁樣嘅調整唔會令到 BB 覺得突然好奇怪，而係等佢嘅身體可以慢慢適應新嘅節奏。結果就係氹佢瞓覺變得輕鬆好多，夜晚就唔使再崩潰啦。Jenny 嘅小提醒，等 BB 更快適應嘅3個技巧。最後一次嘅小睡時間唔好拖到太夜。如果最後一次嘅小睡時間太過接近瞓覺時間嘅話呢， BB 根本就唔會攰，當然就唔想瞓覺啦。要觀察 BB 嘅睡眠信號，好似捽眼啊、發吽哣啊、動作變慢，呢啲都係我就快攰嘅信號。睇到呢啲信號嘅時候，就要準備睡前儀式氹佢瞓覺，而唔係等到佢攰到爆喊嘅時候先至嚟強行氹佢瞓覺。調整需要時間，唔好太心急。每個 BB 嘅適應新時間嘅速度都唔同，有啲幾日就搞掂，有啲可能需要2個星期。耐心啲，穩定調整，效果會更加好。結論係順勢引導，而唔係強迫改變。BB 嘅作息係可以調整嘅，但係唔係靠強行逼睡，而係應該要順應生理時鐘，慢慢引導。試下呢個方法，記錄觀察，然後慢慢調整，你會發現氹 BB 瞓覺呢件事真係可以輕鬆好多㗎。如果你對 BB 嘅睡眠又或者以上嘅內容有任何問題，自行入睡課程嘅同學可以直接拉或者 Telegram 我比較快。其他嘅讀者請留言，我全部都會回覆。想學習完整嘅14晚自行入睡計劃同埋小睡訓練，並且獲得2年內無限1對1諮詢，點擊描述欄嘅網頁，睇下免費課程嘅試看部分，你將會揾到幫助全家安睡嘅方法。祝你同埋 BB 都能夠瞓個好覺。Mommy, Jenny's here with you. Dreams so lovely, dreams so